Many animals who are older and who have pre existing conditions deserve love as well, if not more. Let us hear it from a celebrity who happened to adopt a special needs cat. This next segment is in Cantonese. Turn on those subtitles if necessary. 好啦，咁喺呢一 part 咧，我哋就揾到我哋香港嘅代表啊，梗係就係冇耳貓薯仔啦。咁喺我前面咧就係 Carl 啦，咁平時喺網上咧，我哋都知道你叫做薯包啦，Hello。Hello，喂，thank you 啊，終於揾到你啦。喂，不如咁啦，一開始我哋即刻嚟啦，同大家介紹下咧，究竟咧薯仔嘅故事是什麼一回事啊？因為其實我第一次見到個名咧係 No Ear Meow Potato，係一個我外國嘅 fans 嚟同我講翻嘅，所以我咁樣識你哋噶。不如你介紹下嗯，究竟喂係什麼一回事啊？貓唔係嚟就帶個人去揾佢咯咩啊？薯堆，係薯堆，喂，薯堆。，Hello，樹樹，見面到啦，交俾見到啦，喂，薯仔，你先，喂，薯仔，thank you 你樹啊，樹喂，good to see you 啊，，Hello，你晏晝最中意喺呢個位瞓覺曬太陽，佢唔怕熱。薯仔，hello，唔得意啊，喲，唔得意啊，喂，thank you 啊，薯巴 thank you 你啊，咁其實薯仔同康力就唔係我哋第一隻寵物嚟嘅，咁我哋首先最開頭養咧，其實係養倉鼠先嘅，好，係啦，咁都係啦，喺愛護動物協會度領養嘅倉鼠啦。即係嗰時個心態就不如由啲細啲嘅嘢開始養起，即係就好似會容易啲入門咁樣啦。因為其實香港個即係雖然唔係講貓嘅，不過都 share 少少，嗯，即係香港嗰個一般人對倉鼠嗰個感覺咧，就係可能見到寵物店嗰啲一大紮咁樣堆係咯，埋一堆咁樣，係啦。嗯，咁但係所以就好多人可能即係冇做功課嘅時候去養倉鼠咧，就會係養幾隻一齊養咁樣。咁但係會假嘅其實喎，係啦，其實即係做少少功課或者我喺外協嘅時候，即係問嗰啲職員佢有講點樣照顧，其實亦都好清楚會講話，其實倉鼠係獨居嘅動物。咁所以嗰時即係都開始就一隻倉鼠咁樣養，咁即係佢第一隻離開咗嘅時候，其實都叫做停一停嘅，因為始終第一次自己寵物離開個感覺都即係都幾傷少嗯，少，係啦，梗係一定雖然有啦，心理準備。係啦，咁嗯，但係跟住諗下，我啲裝備又喺度啦，即係啲籠啊各方面，咁又覺得又有啲見到啲鼠又繼續等緊人領養咁樣，咁即係都諗不如都即係繼續養啦，咁叫做嗯，俾多一個機會，一個家庭嘅機會俾一隻倉鼠都好啊，咁樣，咁所以就有少少 keep 住第一隻、第二隻、第三隻咁樣，跟住到天竺鼠都即係離開啦，咁嘅時候就覺得即係當時嘅感覺就係可以又再進一步，即係其實貓同埋狗都係一路自己好中意嘅動物啦。嗯，咁但係狗咧，我自己個心態就覺得都係等我退休先養啦，因為我即係我覺得養狗就真係你真係要日日可能要帶佢一兩次或者更多次數落去嗯，行街啊，同佢玩啊，咁我又覺得自己可能真係冇咁多心力咁樣，咁所以就養貓都應該好啲啦。聽講都會即刻獨立啲啦，咁樣可嗯，能你想show 同佢玩，但係佢唔 show 嗰啲咧，咁樣即係貓嘅狀態係咁。咁所以嗰時就開始去嗰啲坊間咧，有啲義工組織，佢哋會搞嗰啲領養日，可能唔同嘅一啲細嘅貓舍組織就一齊擺檔咁樣。咁第一次咧，即係見到隻都好得意喎，隻貓呢隻，hello，柯教授啊，喂，柯教授快啲同阿薯我巴 say 教 hi 先，授。唔理你啊，係啊，咁第一次去嗰個領養日咁樣，咁有一隻睇落，好似好得意喎，都好似幾啱喎，咁都登記咗啲資料咁樣，嗯，就話有興趣去領養咁樣。咁但係so far 嗰邊之後覆返就話好多人都爭住要嗰哦，隻太受歡迎咁樣類啦，似。係啦，咁所以咁我哋又始終冇經驗，咁我哋都明嘅，我哋啲新手，咁人哋如果即係義工嘅角度，覺得有一啲更加合適嘅主人，咁會俾佢哋都好正常，即係都我哋好啱嘅，理解。係咯，係啦，咁所以就 OK，咁再接再厲啦，下一次又有啲即係呢啲領養日又再去，咁嗰次就係第一次見到柯力啦，係啦，即係哦，佢。好啦，係啦，咁喂，康力係我哋第一隻貓嚟嘅，之後點解會有薯仔咧？係咯，其實就係我哋養咗康力大概大半年左右啦，我哋2018年嘅時候開始領養咗康力嘅。
我哋就覺得啊，我哋都好似 OK 喎，照顧一隻貓，咁不如揾多隻翻嚟，咁又有多隻貓陪下 Holic 咁樣，又我哋之前咧養你嘅 Holic 嘅時候都知道 Holic 嘅少少 background 嘅，咁 Holic 嗯，其實係之前有一個婆婆姓蔡嘅，咁樣咧就係照顧開有9隻貓嘅本身，咁但係婆啊，婆係突然之間離開咗，即哎呦，係離世咗。咁所以啲義工組織就去接收咗佢本身照顧緊嘅9隻貓，咁有7隻貓就係去咗 Holic 嗰個義工組織叫專善會啦。嗯，咁其實總共有7隻貓，咁 Holic 咧係尾二一隻被領養嘅，係哦，啦。咁佢嗰時係啦，佢嗰時個名咧叫做黃牙白嘅，係啦。咁所以有黃牙白啦，亦都有後來嘅薯仔啦。咁另外仲哦，有番茄啊、白菜啊、牛蒡啊咁樣，咁嗰啲都之前已經被領養晒啦。咁啊，剩翻Holic 啦同埋薯仔，咁所以我嗯，哋嗰時就領養咗 Holic 之後，咁都好順理成章就去諗下會唔會帶埋薯仔翻嚟啦，因為剩翻薯仔係嗰7隻裏面未被領薯養嘅貓仔就係最後嚟嘅，一隻。係啦，佢就係咪包尾嗰隻吓？即啦。係隔咗咁大半年啊？係啦，其實隔咗大半年，係啦，其實 Holic 都應該本身都喺貓舍可能生活咗差唔多2年嘅，我記得大概哇！係啦，佢嚟嗰咁時幾多都歲㗎？呢個又係另一個係一個古仔可以謎嚟㗎。share 嘅，唔係一個謎嘅，不過陣間講，好，因為好神奇嘅嗰件事又係。咁咁我哋就所以都去諗下啊，不如領養薯仔啦。其實薯仔即係衰啲咁講咧，如果點解佢咁後都冇人領養咧？就因係咯，為佢都相對比較怕醜啦，第一。咁第二就係佢都 kind of 其貌不揚。嗰時咧，其實佢有啲好似大細眼 feel 咁樣，啲咁多咁樣嘅。OK，咁就變咗佢成個樣，即係成個外觀上咧，同埋佢嗯，個性格唔係咁親人，就即係比較難出到領養咯。咁嗯，我哋自己都有考慮，譬如夾貓方面，即係可能大嗯，家即係加一隻新嘅貓去屋企，其實隻貓夾唔夾都係要考慮嘅嘢。如果隻係，貓本身佢哋互相唔認識嘅話，可能會打交，或嗯，者夾唔嚟，其實會對佢哋兩個都好大壓力咁。咁所以薯仔就應該有，雖然隔咗大半年，唔知佢哋仲記唔記得對方啦，但係估計佢哋都相處過，所以應該係 OK 咁樣。嗯，咁所以都基本上 book 取諗住帶薯仔翻嚟㗎啦。咁嚇，但係就有啲唔好彩嘅事情咧，就係即係義工去準備出領養嘅時候，幫佢做啲簡單身體檢查嘅時候，就發現佢耳仔兩隻耳仔嗰度咧有一個叫零線瘤嘅病，好似一粒麥嘅 size，係啦，但係就凸起嗰啲即係痣啦咁樣嘅。咁嗯，佢凸起，咁正常嚟講，佢未必好大傷害嘅，佢通常係良性嘅。咁但係如果佢生得太多咧，即係佢越生越多咧，佢就有機會會即係 block 咗嗰個耳道啊。咁個耳嚇，道變窄咗咧，就會污糟啦，會發炎啦，隻貓會好唔舒服啦咁樣。咁但係即係之前佢哋帶佢去做咗一次小手術嘅，切咗就希望就解決咗個問題。咁點知喺我哋準備領養嘅時候，佢哋再去幫佢檢查嘅時候，就發現佢復發咯。其實哎呀，即係再出現翻嗰啲瘤。咁嗰時我哋都即刻有少少打退堂鼓啊。其實因為首先我哋完全唔知嗰個係咩病啦，完全嗯，未聽過，係唔知乜嚟㗎啦。咁跟住唔知要點樣處理啦，要 keep 住做手術啦，同埋佢又復發喎，即係話唔係上一次嘅方法可以解決到個問題，即係可能要再做啲咩其他嘢咧，乜都唔知基本上。咁所以都有啲驚嘅，佢就驚自己照顧唔嚟啦。即係佢都希望薯仔可以有個屋企，亦都希望俾到我哋有個信心去即係 support 我哋。咁佢就提出咗一個方法，咁我哋做一嗯，個暫託嘅角色，將薯仔帶翻去屋企，咁佢可以同阿 Holic 團聚咧叫做。咁所以嗯，最後都係帶咗薯仔翻嚟屋企。咁嗯，去到屋企咧都搞笑嘅，即係我哋都諗緊究竟 Holic 仲認唔認得佢咧？佢認唔認得 Holic 咧？會唔會肥啊？即係會唔會我即估一定係即係肥，初初一定肥，咁咧係係咪啊？冇嘅，啊，冇啊？係完全冇嘅。係啦，咁當時我哋一開始都分隔咗佢哋先嘅，係啦，因為觀察下薯仔個狀況去嗯，到新屋啦。咁但係Holic 係行過嚟
個籠嗰度望一望，佢哋聞一聞，跟住就行開咗咁樣，但係完全冇肥嗰個狀態出現過咯。即係由始至雙方都冇終都肥。冇啊，係啊，咁我哋覺得佢哋應該係認對方，咁啊，因為佢哋其實講緊去貓舍之前已經一路生活啦嘛，喺蔡婆婆嗰度，甚至嗯，乎可能喺蔡婆婆之前，嘅時期，可能佢哋都係一齊流浪都唔出奇，所以先一齊被蔡婆嗯，婆攞咗去照顧啦咁樣，所以可能佢哋個感情真係都喺度啊，嘅。係啊，係啊，咁收尾到我哋打開個籠，咁佢阿 Holic 就走入個籠度，佢哋兩個聞下、攣下，跟住好快就已經係即係打成一片啦。你睇我哋 IG 見到佢哋成日都係啊。黐埋一嚿瞓覺啊，即係好 close 咯，佢哋。所以係咪就係因為咁，所以你嗰個 Foster 嘅生涯就好快結束咗咧？Foster 嘅生涯咧，其實就係喺佢正式做完切除耳仔手術之後結束嘅。貓舍都好好啦，又發起一啲網上嘅籌款啊，咁樣咁變咗都大家好好咁樣大家都出啲力咁樣咧，就有足夠嘅錢可以做到個手術啦。醫生都好好啦，醫生都收平咗貓哇，舍嗰邊嘅，好有係啦，愛啊！咁就係啊，就成件事都好好。咁完咗個手術叫做好似了咗件心事咁啦，嗰一刻個感覺就即係都同貓舍講好啦，我哋應該都好 ready 去正式叫做領養阿薯仔，即係哦，正式成為佢嘅貓奴咁樣啦。咁大嘅手術咧，嗰時即係明知都冇得揀，但係知道要做咧，其實有咩心情啊？好忐忑嘅，老實講，嗯，係啦，咁因為大家都知做手術點都有風險㗎啦，即係最嚴重嘅風險就係麻醉咗醒唔返啦。係，咁又或者係做完會唔會有併發症？因為醫生都有講嘅，係有機會會有併發症嘅。做手術期間，如果佢有一啲面部嘅神經係傷害到嘅咧，佢有機會會合唔埋隻眼。合埋隻眼可能係短暫嘅，可能會復原嘅，亦都可能係一世嘅。咁即係都擔心啦，呢個第一。第二就係其實都要喺做手術嘅時候先，即係去做埋究竟去 check 佢係良性定惡性啦，係哇，啦。咁所以嗰一刻即係等緊個 result 嘅時候，其實都驚嘅咁樣。係啊，哇，咁但係同埋超驚，同埋叫做去做內窺鏡嗰個檢查到佢真係話決定咗做呢個手術，其實係一個禮拜嘅時間嚟嘅。哇，係啊，咁嗰一個禮拜就即係即係對住佢咁樣就同佢玩下又盛大有即係個心都係咁諗住啊，究竟會梗係啦，點咧？會唔會成功或者唔成功點算咧？咁樣好多呢啲嘢嗯。諗咯。我幻想到一嚟一係唔嚟，一嚟啊全部打大佬，哇！真係好百感交集喎，嗰個感覺。嗱，頭先你講咗佢呢個歷程啦，好多時候咧，我哋養寵物嘅，無論你以前養即係倉鼠啊、天竺鼠啊，或者你而家養貓啦，其實咧，你有冇喺佢哋身上咧學咗一啲即係人生嘅道理咧？即係其實佢哋有冇教咗你啲乜嘢嘢，或者改進咗你啲乜嘢嘢？即係放我嚟講咧，我個人就變嗯。得好有耐性啊！我以前細個係冇乜耐性。但係你知啦，貓係唔聽你支笛噶嘛，咁我自己就10隻，咁所以基本上咧又冇耐性咧，就一定要有耐性。咁你係乜嘢啊？我其實喺度好睇到 Holic 同鼠仔之間嗰個互動同埋嗰個關係咯，即係嗯，由譬如佢哋一齊出現，即係就再次 reunion 啦，跟住佢哋又好快好似認得對方咁樣。咁到譬如做完手術，其實好多人都問嘅，啊佢冇咗兩隻耳仔，其實個樣係唔同咗噶嘛。即係都幾大分別，加上佢留院咗幾晚嘅都要先嗯，翻屋企，咁有啲朋友都會話隻貓去完診所有陣味咧，佢其他貓都已經嗰隻係啦，嗯，咁阿 Holic 係完全冇嘅，即係我哋帶到薯仔翻屋企，咁佢冇個樣都幾奇怪咁樣啦，已經對於一隻正常貓嚟講，咁個味唔知道有冇啦，點都應該有啲，但係 Holic 係唔知佢有冇唔敏感啊，淨係咩咁啊，完全冇反應，冇肥過咁 啦，跟住 friend 又嚟噶係同嘛？係啦，但係即係跟住就好即係感覺到 Holic 好照顧薯仔嘅，因為薯仔又好黐身嘅，其實對於 Holic 嚟講，即係佢嗯，好中意黐住 Holic 啦。
咁成日都即係可能瞓喺邊咧，佢又要黐埋去瞓咁樣啦。特別係即係凍啲嘅日子，但係養貓嘅嗯，更加知啦，即係凍啲隻貓就黐身啲噶嘛。堆埋啊，係啦，係啦，咁佢就直頭成隻擲上柯溺度啊，同埋好中意喺柯溺個肚度猜嘅，即係嗰啲貓嗰啲猜咧，好擠成日擠佢當柯溺個肚喺餅餅，度。咁但係嗯。柯溺係好少可會反抗。係啊，即係成隻俾佢擲實晒又好，或者點樣堆黐埋咁樣，柯溺都好照顧佢貓咯。夾貓咁園啊，係啊，咁所以即係就好好感受到佢哋嗰種關係嗰種 pure 啊，係啊。係，其實呢個咧，亦都係我諗好多人對於即係動物有嘅一啲誤解啦，就覺得誒冇性嘅，其實梗係唔係啦。即係我相信你喺呢件事你睇到嘅嘢會有啲關係。你細個有冇聽過？即係啲人會咁講，貓狗佢冇性㗎，佢乜乜乜㗎。係啊，即係話咩，你小心啲啊，佢咬你啊，又點啊，你養唔熟啊咁樣嗰啲啊嘛。係啊，唔係嗰啲係啊，成日聽到長嘅。輩嘅，冇佢中意錯啊，講。即係我回翻少少啦，就係你冇話咧，即係義工，即係佢哋好 support 啦，同埋佢哋即係話嗱，暫時暫養住先啦，咁然後之後佢哋喺話做手術啊，話嗰啲都俾好多 support 你咧，其實呢個係真係可遇不可求啊！再加上佢哋仲可以即係上網去揾大家幫手咧，其實呢個真係要讚一讚佢哋，因為呢個係亦都係我自己喺呢幾年咧，我有幫好多嘅其他 YouTuber 有試過發動過啦，即係幫人哋發動去眾籌啦。又試過即係有啲見到可能我遇到啲咩事，又會幫我發動，所以即係有時喺呢啲位咧，會覺得其實呢個世界仍然有好多人咧係好 warm 好 sweet 噶。所以咧呢個即係我都真係要即係讚一讚佢哋，亦都讚一讚你。所以我覺得喺呢一度咧，相信大家都 feel 到咧，其實即係一啲 special needs 嘅動物咧，唔係想象之中咁難嘅。即係好多人點解我要咁講咧？因為有好多時候，無論喺香港啊、外國都係，啲人一聽到哇要睇獸醫，唔好話領養啊，自己嗰隻都可能唔要啦。咁不如你同我哋又分享下，喂，其實鼓勵領養我哋不嬲都係噶啦。咁其實嗱，好似阿薯巴你咁樣樣，如果對你養呢啲 special needs 嘅動物咁樣樣啦，其實你有啲乜嘢咧可以同大家 share 下？喂，俾大家知強心針。喂，其實如果想領養一啲可能難出領養啲老弱殘兵嘅，或者本身有潛在病嘅，有啲咩強心針可以俾大家咧？我諗嗱，通常一係就係關於佢本身可能身體已經有啲問題嘅貓啦、或者狗嗯啦、其他寵物啦，另一個就係年紀嘅問題啦。咁其嗯實即係我都有問翻義工啊，點解柯溺或者薯仔好似咁耐都冇人領養嘅咧？咁嗯，我哋領養柯溺嘅時候咧，其實估計佢係5歲嘅。咁義工話其實喺5歲咧，喺好多人眼中咧，就已經亦係一覺得隻老啦。接近老嘅貓啦。咁樣，嗯，咁所以啲人就會覺得，不如養隻後生啲㗎啦，可能佢會諗陪佢多啲啦，成日聽到啦。即係可以多啲時間啦，或者冇咁易有病痛啦，啲人會覺得咁。咁但係你即係如果接觸開貓多嘅朋友都知，其實佢如果即係好唔好彩話有病嘅，其實佢由 BB 到佢幾多歲，都唔同階段都有可能出現唔同嘅病，即係冇得寫包單，其實嗰啱啊。件事。係啊，咁所以反而我覺得如果你係新手嘅貓奴咧，就其實養啲年紀叫做成熟啲嘅貓啦，其實 Yes，係會容易啲。係啊，即係你成 yes，件事嗱，佢即係冇咁 active 啦，通常，但係 佢冇咁 BB 癲啊。貓大家知道係啦，即係冇破壞性冇咁強啦，你容易啲接受到。即係譬如阿薯仔、柯溺嗰啲真係冇破壞家私，佢啊都嗯，係悠哉悠我見到你啊，哉咁樣。起 sofa 喎，其實勁喎。係啊，冇嘢㗎，都 OK 嘅。咁所以就算你話佢叫做年紀大少少，其實5歲都以即係唐貓啦，我哋即嗯係呢啲叫做咪，其實都唔係真係年紀好大啦，絕對可以考慮。咁嗯另外講開年紀可以 share 少少得意嘅，咁柯嗯，溺嗰時18年領養就覺得佢5歲啊嘛，估嘅啫嘛，義工因為佢哋都唔知，大概冇嘅啫，咗陣時，其實係啦。2歲咁之後都唔知薯佢哋 exactly 幾多歲㗎啦，其實。係啦，咁薯仔嗰時咧到領養，即係過咗1年之後，都係估係大概5、6歲啦。其實都係斷估嘅啫，完全理解嘅嗰件事。咁但係收尾好搞笑地，有一次我哋去做 body check 啦，同佢哋睇醫生嘅時候，咁又不如掃下有冇晶片咁樣，就發現咦有晶片嘅喎佢吓？哋。哦，柯係啦，溺有咁佢晶片㗎？有晶
Holic 同薯仔都有晶片嘅嚇？喎，咁我哋就真係揦住兩個 number 就去外協，即係打電話去話隻貓有呢兩個 chip，我想 check 下咁，嚇又真係 check 到。咁哦，就有一個聯絡人嘅，應該係嗰個貓隻絕育計劃，係啦。咁佢哋有一啲義工去負責唔同嘅貓，咁當時應該有一位義工就帶咗佢哋兩隻貓就去喺外協度做咗嗰個絕育手術嘅。咁最搞笑咧就係咧呢一個負責人，我哋打電話俾佢啦，我哋就發現咧原來佢就係我哋第一次去領養日，原本好想養嗰隻貓嗰個義工。我就係嗰個人啊！咁原來係佢，咁原來係佢講緊係好多年前咧，即係佢冇印象㗎啦，因為佢做咗好太多啦，多呢啲點會記得係啦，啊？咁但係即係佢都有少少印象，就係嗰個蔡婆婆，即係應該係啊，可能佢哋本身隻貓係流浪，咁做咗個絕育手術，收尾蔡婆婆就再帶埋返屋企自己繼續照顧。咁但係最峰迴路轉咧，就係喺個 chipset 嗰度 check 到咧，佢哋做絕育嘅年份咧。係講緊2010年，咁哇！即係你計下，係啦，咁你計下數，其實佢哋咧即係而家佢都起今年碼已經係幾15歲㗎啦，其實。咁同佢哇！領養嘅時候係爭咗好多年，即係我哋就一下子好似我嗰時都出過個 post，唔知由7歲變咗13歲定點樣，即係一下子原來佢哋唔係咁後生嗯嘅，咁但係嗯係啦，so far，但係你 Holic 其實都好健康，我哋嗯，今年早幾個月都同佢做過 body check，都係即係一切正常咁樣。咁好勁薯仔啊！就其實早2年開始有腎衰竭啦，咁都係一啲嗯，年紀大嘅貓，可能會出現嘅情況。咁所以即係年紀其實真係未必係一個好大嘅 concern，即係當然有一啲係好老，講緊10幾歲有 special needs 嘅，咁當然一定要衡量自己有冇嗰個經驗啦、能力嗯，啦、耐心啦、知識啦，嗯，咁即係好重要嘅。我覺得養貓即係要去學多啲關於點樣照顧佢哋。咁但係有正啊！一啲譬如好似薯仔嘅 case 咁樣，佢話冇咗隻耳仔，我原來仲聽到嘢，其實對日常生活其實係冇影響嘅。咁譬如有啲繁殖場出嚟嘅貓，佢係盲咗一隻眼，甚嗯，至乎兩隻眼。咁但係其實佢哋個日常生活係完全冇問題嘅，即係佢哋好叻哦，嘅，所以自己一樣可以做到晒一般貓做到嘅嘢。其實以薯仔嘅 case 咧，佢係完全冇問題，即係佢完全係聽到嘢啦，甚至乎我哋成日講話，薯仔對聲音嘅反應係比 Holic 更加好。好啦，咁頭先啦，你同我哋分享咗咁多啦，喺最後呢一度，你有啲乜嘢咧嘅鼓勵勵志嘅説話可以同大家分享下？我諗啲朋友會有啲抗拒領養呢件事嘅，嗯，咁而抗拒領養嗰樣嘢，當然有好多原因啦。可能有啲覺得，俾人領養得嘅貓，可能就等於唔靚啊、唔健嗯，康啊、冇人要啊，咁即係呢個可能係其中一種原因啦。咁嗯，但係我自己發現而家近年咧，其中一派都好似幾盛行嘅講法咧，就係話啲義工好麻煩。我要睇醫生㗎，即係費事啦，係咪？係啊，即係當然我自己有一份正常嘅工作啦，唔係咩嗯，高薪厚職，但係即係正常收入咁樣。咁有另一半咁樣，咁然之後我哋有養過鼠嘅經驗咁樣，咁可能都有啲加分啦。咁但係你話有冇再好其他，即係咁撩啊，即係點樣去 challenge 你有嗯，冇能力？即係起碼我冇接觸到咯。所以如嗯，果大家即係喺香港想領養動物，但係你又即係貓啦，特別講，而你又真係面對過你嗰啲好覺得個義嗯，工未必好合理嘅 case，咁你揾我咯，咁我幫你介嗯。紹，咁哦，我相太信可以好啦！幫到你手。搵薯巴，係啊，其實真係大眼識人啦。我覺得其實任何都係嘅，因為始終你話喺義工呢一個界，其實係冇受管制嘅，所以基本上乜嘢參差嘅，即係任何冇管制嘅嘢都係咁噶啦。即係有好嘅，有壞嘅。好壞嘅兩樣我都聽過噶啦。有一啲就係所謂嘅假義工真 cap 水啦，係啊，即係可能俾啲流浪動物你，然後之後第二日就走去敲詐你，即係嗰啲都有聽過嘅。咁當然好嗰啲就好似你遇到嗰啲咁啦，所以。大家都真係要帶眼識人，亦都要帶眼識貓，嗯，咁係嘅，所以我同埋覺得真係要 我覺得 common sense 咯。係，我覺得同埋自己個心態都要去調整，即係係，可能有啲人會唔知點解，可能佢覺得領養就好似等於做善事咁樣，即係佢覺得自己係一個施予者。
and then 你嗰啲貓或者嗰啲義工咧，就好似受助人咁樣，即係有啲人嗯係咁嘅心態。嗯嗯咁變嗯嗯，咗如果你有咁嘅心態嘅時候，就每次你諗住去領養就話其實我幫緊你㗎，and then 你又仲要調翻轉有啲要求俾我，咁我你咁煩㗎，我唔幫你啦，我哦，自己有錢我出去買隻，仲冇咁煩啦，個 sales 仲會招呼我咁樣，即係真係有啲人係咁嘅心態。嗯，咁我完全理解。諗呢個係重要嘅，即係你領養或者係被領養或者係啲義工，其實大家嗰個角色係唔同嘅角色咯，但係冇話有一個邊個冇話邊個係掃咗邊個先嘅，係啦，即係最傻就係隻貓啦，我只可以講。絕對其實係啦，咁大家都係以貓出發，乜嘢對隻貓好嘅就做咯。係啊，咁所以即係我覺得譬如你真係有一次碰釘嘅個義工，你覺得你啲你滿足唔到佢嘅要求，甚至乎你覺得唔合理嘅，咁其實即係坊間有千千萬萬即係嗯千千百百個義工啦，香港都即係嗯或者組織啦，即係相嗯，信如果你嘅條件係合適嘅，冇理由會揾唔到咯。咁所以 調翻轉衰啲咁諗就係，如果你次次都碰釘嘅時候，咁至少換得可能係自己嘅係咪要問題咯。係啦，係咪自己真係有啲嘢，譬如你真係死都唔肯裝貓網，咁你覺得你隻貓唔會跳樓嘅，咁但係即嗯。係每星期你都喺啲貓谷都見到新聞，有貓跌落街，有貓排咗出去，點，即係呢啲，我覺得人哋 set 得一啲 criteria 係一定係有嗰個原因喺度嘅，我絕係咯，對認同啊！其實你頭先講咗一個重點咧，其實我覺得雙方面都係嘅，即係好似 interview 咁啫嘛。即係你去見工，其實佢冇傻咗你，你亦都冇傻咗佢，你大家係做緊一樣嘢。所以你頭先講出咗，我覺得係好值得去沉思嘅就係咩咧？你揀緊佢之餘，佢又揀緊你，不如大家互 interview 下大家，即係佢問下喂，睇下你係咪一個好嘅貓主，同樣地你咪做個功課，喂睇下呢個係咪所謂嘅變態義工咯？如果係嘅的話，我相信你周圍問下，其實都會知，大家都知嘅。即係如果你係變態殺貓狂，佢問多幾句佢都會知。如果佢嗯。變態義工，問多幾句你都會知。所以呢個咧，即係做功課咧，正有如一開始無論你做寵主啦，又或者即係所有嘢咧，其實我覺得做功課呢樣嘢係唔嫌少嘅。咁好啦，呢一度咧，咁就應該時間差唔多噶咯喎。咁喺 wrap up 之前，有冇啲乜嘢一句好勵志嘅説話可以留俾大家嘅咧？我都係希望大家可以俾機會一啲年紀比較大啲嘅貓嘅，係嗯，啦，因為即係當然可能你話有傷殘嘅，可能有啲專門嘅照顧，可能對於特別新手嚟講未必咁容易 handle 到啦。但係如果純粹係個年紀大少少咧，其實佢哋真係同一隻普通嘅貓係冇分別嘅，即係爭個幾歲嘅壽命。咁希望即係大家可以即係俾多啲機會呢啲年紀大啲嘅貓，等佢哋有一個屋企，即係可以終老咁樣咯。太好啦，要俾大年紀嘅貓多啲機會啊！好啦，咁今日時間差唔多啦，喂，thank you 啊，薯巴，下次咧嗯，再揾你再傾過，thank you，thank you，好，thank you，拜拜。拜拜。